3題 B 關於 XLOOKUP 呢一題啦。咁你見到我入咗個 formula 嘅，咁我而家咧同大家再入多一次啦。咁咧因為咧今年已經唔再考 VLOOKUP 或者 HLOOKUP 噶啦，就取而代之咧就係 XLOOKUP 啦。所以記得係有 XLOOKUP 呢個 function 就夠啦，就冇其他嘅 lookup function 噶啦。好，咁個 syntax 就係咧，你打 XLOOKUP 啦，跟住開括號啦，跟住咧因為今次呢個活動咧，我係想你揾翻究竟，譬如話呢個 confidence level 係代表個 accuracy 係邊一個咧咁樣。咁我係希望咧，如果佢係未到50% 嘅話咧，其實佢應該係要出 F 嘅。咁所以呢一題咧，我哋希望佢出 F， 所以我哋試下打呢條 formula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要揾嘅 value。咁呢個就係34.3，呢個 C3 係我哋要揾嘅 value，所以我哋 click 落去啦。跟住咧第二格咧就係我哋需要揾嘅嗰個 table。咁咧呢一度90、80、70、50、0就係我哋需要揾呢個34.3所屬嘅位置嘛。所以咧我哋就會 highlight 呢一個 column 啦。好，跟住咧下一個就係我哋要揾嘅目標啦。咁即係假設如果我發現佢係譬如呢個佢應該要出 F 嘅話，咁我就要揾翻我34.3係細過50喎，佢應該要出 F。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目標要揾嘅，即係要出答案要揾個 output 嘅嗰個 column 啦。所以我就會 highlight 咗佢啦。好啦，之後咧你下一個數值咧就係value if false， 即係話咧如果揾唔到佢會出乜嘢。咁所以咧你可以俾兩個雙引號唔打嘢又得，或者你可以話 not found， 或者你打一啲嘢，或者你睇翻條題目佢有冇特別嘅需要啦。咁而家我就當我係 not found 啦，如果我揾唔到呢個數值嘅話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你需要記嘅比較係啦，需要記嘅位置啦。咁如果我入0嘅話咧，其實代表 exact match。咁 exact match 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如果呢度係34.3，我要 exactly 喺呢一個 confidence level， 我框咗呢個紫色框裏面咧 exactly 揾到34.3咧，佢先至會出結果嘅。咁好啦，所以我哋而家撳 enter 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咗 not found 啦。因為呢一度裏面咧係冇一個34.3嘅數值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唔應該入0啦。咁咧取而代之嘅咧，其實仲有1同埋負1嘅。咁我哋嘗試下入1又會有咩後果啦？咁如果入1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會出 E 嘅。咁其實咧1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要揾最相近34.3，而又大過呢個數值嘅，即係話0佢唔係大過34.3，50就係下一個最接近34.3，而又大過34.3嘅，佢就會出咗 E 啦。咁但係我哋其實希望佢係出 F， 因為佢係未到50%，所以咧我哋呢個位咧需要入負1，係啦，咁佢就會揾佢最相近而又低過佢嘅嗰個數值 ，which is 就係0%啦，咁佢就會出咗 F 啦。咁但係咧提一提同學咧，逢係做 XLOOKUP 嘅時候咧，你唔好以為咁樣出到個答案 OK， 我填我份考試卷度，因為好多時或者係99%嘅情況底下咧，你做出 XLOOKUP 咧，你都會 refer to 一個唔會喐嘅 table。咁換句話講咧，我哋就要俾錢佢，令到佢唔好走啦。好，咁我示範一次，如果我唔俾錢佢，會出現咩情況啦？當你喺呢一度拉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去到下面咧，唔知點解冚唪唥都 not found 嘅。咁我是但抽一個，假設我抽呢個啦，撳落去望下，你發現成個 table 咧其實係移咗位嘅。我再抽一個呢個嚟睇下啦。撳落去，你發現個 table 係每個跟住移咗位，所以咧我哋就需要俾錢佢，唔好走啦。咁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唔需要思考嘅，就係無論係 H 啦定係12啦，即係話個 column 定係個 row，我都唔俾佢喐，係啦，咁就會最簡單啦。咁所以我而家揀咗呢個 table 啦，我再碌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出翻相對應嘅值啦。咁我哋可以dry run 一下啦，咁建議大家考試嘅時候有時間都應該要 dry run 一下嘅。
譬如話92.37，咁其實佢大過90，咦佢應該要出 A 喎，咁佢係咪出 A 咧？係。咁我哋再抽多一個，呢個 E 啦，55.02，咦55.02佢都係大過50嘅，咁你希望佢出 E，但係佢又未去到70，所以佢唔會出 C 啊，咁所以佢出 E 係啱嘅。咁呢個大致上就係 XLOOKUP 嘅 function 啦。